我覺得應該都算係極具吳川特色、非常之有代表性嘅一期美食分享啦。咁大家如果嚟到吳川，想揾啲有啲乜嘢係嚟自吳川嘅味道嘅話呢，咁我覺得今期視頻可以俾你哋參考一下。呢個老頭冇幾廿年都包唔出呢啲漿啊！大家好啊！我依家嚟到吳川，咁今期視頻嘅主題呢，就係同大家去翻牌一啲我食過一直掛住同埋我未食過一直想食嘅店鋪啦。Let's go，Let's go！咁我今次翻牌嘅每一個選手呢，都係收埋喺市場裏邊嘅。今日咁啱嘅優先登場嘅呢位選手呢，又係一個收喺市場裏邊嘅一位專門賣糕點嘅阿姨。咁我哋就睇下呢個收埋喺市場糕點嘅阿姨，佢啲糕點得唔得食？哦好，終於揾到啦！到啦！唔好玩手機啦！呢啲係咩糕嚟啊？呢啲？白糖，呢啲又係油啊！即係我就係加咗芝麻同加咗呢啲桂花，哇，個個都想食。我要一個呢個，拼呢個都一樣噶係嘛？呢兩個。係一張就佢就多咗一層米。咁我就攞個多咗層米嘅拼呢個叫鬆糕係咪其實？等陣，我睇下要幾多先？呢度啦，1/3啦。OK， 下刀。都係幾千年嘅歷史嘅。幾千年嘅歷史，係嘛係咯？你哋話有得做啲嘢你得㗎？係嘛係哇？幾千年你冇呃錯哦。好，下刀。幾耐咧就冇見到啦。呢啲會上癮㗎。喂，白糖糕都可以試少少喎，但係呢個未食過，想試下呢個。呢個咩嚟？咁似涼粉嘅。芝麻糕。OK， 樣樣試啲。質量啊！係都試啲啦，就你攞啱啱嗰嚿仔咪得咯，係啊。我一個人食㗎咋，有冇拍拖俾邊個食啊？揾一隻咯。揾一隻喎，去邊度揾啊？你有冇女啊？而家喺讀書。讀書誒，畢咗業先啦。直接清啊？一樣價錢啊？係4蚊。哇！呢個好正啊，其實我想食過呢個。呢個叫咪粉皮鴨啊叫？係啊。有時我食飽咗嘅啦，唔穿特產啊。呢個叫咩話？唔記得咗添。灰水鴨啊，坡尾特色。坡尾嘅特色。等，好啦，跟住嚟到附近1公里嘅，帶大家嚟食一個嚟到吳川，大家都掛住好耐噶啦，就係佢哋嘅招牌辣雞粉啦。上次我食咗肥婆，今次食肥佬嚟，到啦！睇下呢對辣雞粉嘅 CP， 究竟肥佬又做得如何？其實我一早就嚟到噶啦，因為裏邊實在太多人啦，你哋睇下，我已經等唔住啦，我要打包去隔離食，攞一個辣雞粉，攞去隔離。係啊，呢度冇位坐，佢哋點解咁火嘅？你哋等咗好耐都咁多人，冇怕，好緊張啊！你試過搭台啊，好驚嘅。跟住我哋嚟隔離呢度食，隔離呢度有個 VIP 位，咁火嘅咩？隔離嗰個辣雞粉。要忙到你收檔㗎啦，每日嘅7檔幾個鐘你就收檔。陣間再形新360度展示俾大家睇下，我哋繼續嚟呢度先。呢個就係淋咗好多芝麻嘅粉皮鴨，軟腍腍嘅白糖糕。你哋係叫咩糕？阿姨呢個？係鬆糕咯。你哋都係叫鬆糕。那麼我來問一下，麻辣糕是同一種嗎？跟住呢個我唔記得咗佢叫咩添。我哋叫烏龍鴨啊。烏龍鴨係嘛？烏龍鴨。跟住呢個黑色嘅芝麻糕啦，呢個係雜糧糕。心心念念咗好耐㗎啦，呢一個辣雞粉我咩都唔好講，先推個近鏡俾你感受一下呢碗色水非常之靚，顏值非常之高嘅細碗嘅辣雞粉14蚊，又係依然重口味人嘅福音啊！哇，非常之極具吳川特色嘅一個開場，吳川糕點，吳川辣雞粉。我直接開始啦，唔等你啦，食佢！先嚟啖湯底試味先。唔會好辣，啱晒廣東辣口味嘅人。有幾多在外嘅吳川朋友掛住呢一啖辣雞粉？再嚟食嗰啲雞肉，全部都醃過㗎。辣雞粉嘅雞好食，已經成功咗一大罐啦。佢個湯底特別香。另外嘅就係佢呢個花生，佢呢個花生應該係炸過㗎。你有冇覺得佢特別脆啊，姐姐？係嘛？好脆。14蚊嘅佢嘅份量都唔少㗎啦，等於好多地方嘅大碗咯。係啊。準備啦！慢慢食啊！飲埋你哋最後啖靚湯。搞掂嗱，飯後甜點，次嚟親粵西呢邊咧必須要食嘅粉皮嘅，心心念念嘅一啖俾你哋。舒服。你試下個腐薯鴨，端午節食呢啲。佢下邊啲糯米就係平時食開嘅嗰種鹼水粽啊，下邊就係鹼水粽，上面就係糕。有冇中意食鬆糕嘅朋友嚟 QQ 彈下？跟住呢個係白糖糕，你哋可以理解為鬆糕嘅另外一個品種。芝麻糕。
呢個芝麻糕咧會比啱啱呢個鬆糕同埋白糖糕更加之爽滑。雜糧糕，平時學校門口賣嘅嗰啲缽仔糕啊，食咗咁多個甜口嘅糕咧，全部都唔會話好甜，算係比較健康。OK， 大話。OK， 我哋跟住要翻牌嘅呢一檔吳川美食呢，係我上一次吳川嘅1.0，好多吳川嘅網友同我講話冇嚟到板橋食嘅呢一個鴨仔飯呢，就等於冇嚟到吳川啦。咁今次要翻牌嘅呢個板橋鴨仔飯呢，依然又係收埋喺市場嘅附近，而且大家睇下呢一個市場，真係充滿晒歷史嘅痕跡，非常之有年代感嘅一個市場啊！而且你哋睇下今次呢個就餐嘅環境，吊扇、木台、膠凳，往往美食就係出現喺呢啲非常之煙火氣、非常之有人情味嘅環境裏邊啦。貴州老鐵也嚟吃啦，咁就廢話少講，到啦！包咗㗎，睇好食啊！有咩上菜咧？15蚊隻一塊鴨仔，一個呵。一個。裝鬆食，呢個係鴨湯嚟嘅。可以拼啲咩啊？大扣肉啊！炒多個鴨雜。就2蚊呢件。可以。好。Nice， 啱啱噴嗰個咩油嚟㗎？香油。OK， 鴨腸。哇！你哋睇下呢個爐頭，冇幾廿年都包唔出呢啲漿啊！哇！咁先香啊！咩都睇唔到。OK， 自己上菜豐衣足食。佢呢度係按人嚟收錢嘅，15蚊一份，15蚊你可以齋嘅係鴨仔，又可以雙拼。跟住我今日選擇咗個雙拼，拼咗個扣肉。油光滿面嘅鴨仔，哇！扣肉呢一睇就知非常之開胃，可以送2碗飯嘅味道啦。15蚊仲係配咗個湯一個飯，然之後呢個啱啱睇阿叔炒得非常之有鑊氣嘅柴火炒鴨雜，呢一個份量20蚊雞，真係每一碟都非常之開胃。我啱啱已經問定佢加飯使唔使錢啦，加飯係唔使錢嘅。一碗鴨血湯響起我哋今日嘅展歌，食佢！直接試下佢呢個鴨仔先，非常之有香油雞嘅感覺。呢個應該係佢哋自己炸嘅嗰個花生油，佢比我哋平時食開嘅嗰種花生油嘅花生味更加香濃。再嚟試下佢呢個炒鴨雜，啱啱嗰個鑊氣炒出嚟嘅煙就真係冇可能唔香。最主要佢炒出嚟呢個係帶汁㗎，你睇下下邊有相當之多嘅汁水，香口嘅同時再掛埋汁。掛晒佢嗰啲香油同時嘅時候咧，越嚼越香嘅狀態。再嚟試下佢呢個扣肉，扣肉就係嗰種普通扣肉，唔係屬於特別香口。真係好多人開車過嚟食啊！越嚟越熱鬧，越嚟越墟冚喺度。唔知係咪因為環境加成嘅原因咧，喺度食飯都特別開胃。停不下來呀！好多都係外地嘅車牌，附近周邊嘅城市，真係好多人會專門慕名過嚟，為嘅就係呢個鴨仔飯。哇！你睇下頭殼頂嗰啲煙氣，嗰啲鑊氣，唔知道佢呢度仲可唔可以炒其他菜？如果可以炒其他菜嘅話，你哋可以試下，鑊氣絕對夠。反正佢呢個炒鴨雜絕對冇問題。輕鬆解決。又開始翻風降溫啦，咁一翻風降溫咧，又要整啖靚靚嘅粥食下啦。咁今晚我哋係嚟到呢個吳陽鎮裏邊啊，依然又係市場附近嘅選手啊。呢一個選手咧係專門食粥同埋食佢啲香辣滷水嘅，又係話好重口味，我絕對中意嘅。本村市民嘅極力推薦，就係依家我手指指向呢檔，好似揾唔到佢招牌啊！嗱，大家自己認住位置啦。企喺對面馬路，我已經聞到佢啲非常之香嘅滷水味啦。到啦！啊，好香啊！睇下有咩食先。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牛排骨。正呢個，我要一份。呢個咧？牛雜唔使啦，我要一個呢個，一個要除個腸。呢個咧？小肚20蚊一隻。呢個就牛排。牛排啊！鴨頭定鵝頭啊？鴨頭。攞一個鴨頭。一見到呢種場面，咩都想點。食係啦。煮慢啲啊！你呢度，我又要影下呢度噶。即刻敷咗個滷水面膜咁好似。
點樣計啊？呢個係幾錢一份啊？ 30。哦，30蚊一份。咁粥係有咩餡啊？有魚、瑤柱、大豬頭、蝦螺、蝦米、瘦肉，仲有叉燒。哦，反正就呢度全部都放。係。而家呢個係我嘅。哦，依個係咩嚟㗎？中間呢個？大豬頭嚟嘅。鍋味。哇，靚！哦，鴨頭都好多人點喎。嚟呢度最出名都係鴨頭市，我哋出嚟幾百隻，半個小時賣晒。可以啊，少少得啦。OK，nice。依個真係靈魂啊！咁就優先俾大家睇下呢碗，哇！老闆娘極力推薦嘅雜錦粥，17蚊，料係真係有非常之多啊，非常之雜錦，都唔係話單單得海鮮，仲有叉燒。而且我比較中意佢嘅一點嘅就係佢係放豉油啊，因為我之前咧自己食粥咧，我都會放啲豉油。我一直以為我自己咁樣食咧比較另類一個食法。呢個牛骨30蚊，亦都係吸引我嚟嘅主要原因，滿滿嘅一大條牛骨。然之後呢一碟我要咗最中意嘅吸汁豆腐乾、脆骨腸，仲有一個老闆娘話每個客人嚟呢度都必須要點嘅鴨頭、滷水蓮藕，淋一淋啲汁，直接開鍋。滷水海鮮粥直接開始，全部擘大口，食佢食佢！你啲滷汁淋落呢個粥度無敵啊！當然你哋如果重口味嘅前提下，呢個滷汁係有少少甜口嘅，所以咧配合埋佢呢個海鮮粥咧，鮮甜直接出晒嚟。再嚟試下佢呢個人氣王鴨頭。原本係已經醃到好入味㗎啦，你哋再飲埋啲汁咧，相當於增加咗一個掛汁嘅口感，好食。直接手起刀落，全部擘大口。佢呢個牛骨唔係燉到嗰種一咬係脫骨嘅嗰種狀態，佢係好煙韌嘅，每一嚿咧都係大根嘅。嚟，哇，確實香啊！佢個滷水，我覺得。嚟，全是奶香味，食到咁上下，攞啖粥送一送，天仙配。我哋再飲下佢嘅滷水醬。如果一定要 battle 嘅話，確實佢呢個鴨頭係會比牛骨會更加有仇。食呢種牛骨頭嘅話咧，我都係比較中意食嗰種一說就脫骨。佢呢個就係啦，一啜啲皮就甩晒。食完每一嚿都要配一啖呢個雜錦粥，佢唔係解膩，它是加分項。嚟打 OK 啦。不過見佢有啲牛骨咧，都係有啲會冇咁硬嘅。我覺得你哋可以，如果真係想試牛骨又唔想食咁硬嘅話咧，應該可以同老闆娘佢講一講。呢個就唔硬啦，必須要每攞一樣都要放落呢度沖個涼，飲排底都好食嘅汁啊！都係依然不停咁有人過嚟幫襯，有人打包，而且呢度嘅選擇真係好多，所以最後尾一句話總結呢，我覺得呢一檔呢算係比較適合重口味人群同埋燒酒佬，因為佢呢度坐喺戶外，而且呢，佢嗰啲滷味嘢係非常非常之下酒。住呢度附近嘅朋友呢，想揾地方落腳，天氣凍食碗靚靚嘅粥啊，或者劈劈大啤嘅話呢，我覺得呢度真係一個非常之適合你哋嘅地方。OK， 埋單。好啦，咁今日呢期有鬆糕、有辣雞粉、有鴨仔粉，仲有晚上嘅海鮮粥，我覺得應該都算係極具吳川特色、非常之有代表性嘅一期美食分享啦。咁大家如果嚟到吳川，想揾啲有啲乜嘢係嚟自吳川嘅味道嘅話呢，咁我覺得今期視頻可以俾你哋參考一下。咁就如果喺吳川，我仲有啲乜嘢未食到嘅，亦都歡迎大家可以話俾我聽，大家都可以喺我呢個評論區度自己揾下參考。咁今日呢期分享就先到呢度，咁就依家大家睇下我後邊又翻到嚟我偉大嘅第二個家鄉啦，心心念念嘅化州。咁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